琴日咧，理想汽車咧就跌到去呢一個86個幾嘅，過分咗嘅，穿晒保利加通道底線嘅，同埋吉利汽車都係嘅，吉利汽車1575咧又係跌到成18.4嘅。咁以前我已經講過㗎啦嚇，去到18.2啊呢啲附近，我哋都賣吉利汽車㗎。咁所以嗱，亦都係貼近咗我哋嗰個想買嘅價格。嗱，而家對盤仲18.1俾你嘅。如果你係信阿林 Sir 以往講得好準嘅，今時今日趁住呢個咁低價，點解唔買翻吉利啊？點解唔買翻理想啊？點解人哋個個要止蝕嘅時間你要買啊？你要多謝佢哋止蝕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哋止蝕，你咪可以低價買入咯。你買一到低價買都入啦，咁你一升嘅時間，你咪就係賺錢咯。股票賺錢係好容易㗎咋，你低價買入，高價沽出就賺錢㗎啦。千祈唔好得驚嘅時間你又沽，一紅嘅時間你又追，呢啲係嚴重嘅錯誤。你想賺錢，你一定要改你嘅心態。人棄我取就係星期一朝頭早我哋所講㗎啦，通街都係屍骸嘅時間，你就要買貨啦。咁星期一低價買貨，你有冇後悔啊？即日星期二晨早都升咗成600幾點啦，一低一高，啱唔啱啊？通街係血嘅時間你要買貨，通街係搶嘅時間你就沽貨，就係咁簡單，賺到錢㗎啦。嗱，記住今個禮拜六我哋仍然有一個課程咧，係教你點樣營運呢個保利加通道，跟住個保利加通道運作一定係得心應手，輸少贏就好多嘅。同埋今次嚟講咧，我哋要講埋黃金啊呢個板塊，黃金嘅板塊咧，亦都係未來咧好多投資者好矚目嘅板塊。咁啊，所以咧希望今個禮拜六見到你。